大家好啊，我係 FM，今次係為你介紹雲發寺，之後咧就會去到會展中心嘅外婆家食杭州菜。今日咧係由蓮塘口岸過關。由於蓮塘口岸咧去仙湖公園咧係比較近，所以就會揀咗呢邊。咁呢個關口咧亦都係好大，最新嘅一個關口。蓮塘口岸咧，你會見到呢一邊咧，就比深圳灣同埋落馬洲嗰個關口咧係更加大嘅，而呢度咧亦都係更加闊嘅。咁佢嘅距離係由香港關去到大陸關咧就差唔多。咁好快咧已經過咗係香港關，而家我哋過緊係深圳關。由於大陸嗰邊咧係唔俾拍錄影同埋拍照嘅，所以咧就我哋過咗關再睇啦。咁出邊咧亦都係有一個 toilet 啦，跟住咧呢邊係過關嘅。咁沿住呢邊去咧就可以搭巴士啦，同埋搭地鐵嘅。咁呢度咧見到蓮塘口岸嘅模型，而呢度咧就係過咗關之後嘅屋苑啦。一落到個商場咧，就見到好多嘅電話公司啦、鋪頭啦，亦都係人山人海嘅。而呢度咧就係蓮塘口岸嘅大門口啦。嚟到大門口之後咧，就可以坐526、220、182、102嘅巴士咧，就去到仙湖植物公園。落咗巴士之後咧，就要經過呢個閘口，係要買飛嘅。咁入仙湖公園咧係15蚊入場費，咁就沿住呢一個路口直上。呢個公園咧，周圍除咗樹之外咧，都種滿好多唔同嘅花。沿住呢條路直上咧，就可以去到宏發寺啦。由門口行上去咧，大約係要用45到1個鐘。而呢度咧就係宏發寺嘅門口，佢兩邊咧都用晒一啲石咧，雕刻咗一啲栩栩如生嘅佛像啊、觀音咁。呢間寺廟咧係位於半山，而家見到塔嗰個位置咧係更加高嘅位置啦，亦都係唔俾人上嘅。呢度就係宏發寺啦，上面仲有個塔啊。咁呢度好大啊！咁我哋嚟到宏發寺嘅門口啦，咁就兩邊有啲義工咧，咁就會派啲香俾你係過去裝香嘅。呢度咧有個大雄寶殿，有鐘樓鼓樓。咁我哋行去側邊睇下呢個山景先。而今日係平日啦，但係都好多人咧上嚟呢度係拜佛嘅。嚟到呢度咧，仲有個萬佛殿。萬佛殿裏邊咧，真係有成萬個佛，因為佢周邊咧都會係鑲咗好多個細細個嘅佛喺中間。咁而家你望入去咧，就係啲佛像嘅位置啦。求呢個平安卡咧，都係用微信掃碼嘅。而呢個塔咧只能遠觀，暫時好似未開放，上唔到去，唯有就再 zoom 近啲嚟睇清楚佢啦。之後咧就見到呢個千菩薩殿，裏邊擺咗成1000個觀音。咁我哋行完個宏發寺之後咧，就沿路出返去巴士站啦。除咗宏發寺之外咧，其實東湖公園亦都係好大嘅，可以你用1日嘅時間咧去周圍行，有好多景睇嘅。之後咧就搭202巴士去到黃貝嶺地鐵站，搭7個站去到會展中心站。
去到領展中心 L1026鋪，要搭電梯上2層。香港人如果出示身份證嘅話呢，咁就有95折啦，同埋呢就有個環保袋送，係做到8月尾。咁一早呢就用咗美味不用等啦，就排隊攞位。咁去到呢已經啱啱可以入座。呢間鋪呢，3年前呢我就喺皇庭廣場食過，而家佢就搬咗嚟呢一度啦，同埋係呢一個新裝修。而見到呢兩個圓形呢兩間房呢，就係包廂啦。數碼點餐之後呢，就好快啲菜已經上到台啦。呢個呢係西湖蘇魚，咁佢係甜甜地咁樣樣啦，炸到脆咗，咁係有骨嘅，小心啲食。好快嚟埋第二個菜呢，就係外婆香芋煲。咁你會見到呢，就係一啲芋頭啦，中間夾住一啲薄薄嘅五花腩。而出邊咧有一個好濃嘅汁，咁一揭開之後咧，嗰個芋頭咧係非常之粉又香。咁佢夾住嗰個五花腩咧，因為好薄啊，食落去唔覺得漏啦，同埋佢芋頭咧就有一個油香出嚟。而呢個係糯米釀蓮藕，咁用糯米釀喺個蓮藕裏邊，之後咧就再用翻個桂花紅糖煮翻佢，係一個甜品嚟嘅，好好食。如果你喺大眾點評咧關注呢間鋪咧，就會送個酸梅汁。呢個咧就係杭州小籠包啦。食嘅時候小心啲，因為咧佢好多湯汁裏邊，一定要揾隻羹咧潷住，一係咧就一口食晒佢。而家咧就喺個碗度特登切開俾你睇下有幾多湯汁嘅。呢一籠咧都係28蚊。呢個咧係招牌菜，招牌油條蝦。咁係用個油炸鬼包住啲蝦膠，炸咗佢，再加埋一啲嘅蝦蜜瓜。咁呢個幾好食。啲蝦膠咧就唔會話好彈牙，但係咧就冇梳打嘅。咁多樣嘢夾埋都係184蚊埋單。我就係坐喺呢一邊嘅卡位啦。呢個商場嘅地下呢，就做緊張國榮嘅回憶展館，佢裏邊呢，就有好多張國榮以前嘅唱片啦、poster 啦，同埋佢演唱會嘅宣傳單張都擺晒喺度。而呢個商場呢，亦都係新裝修過啦。咁我行咗去出邊嘅露天廣場，咁就見到有呢對翼喺度。呢度呢，就係領展中心城戶外嘅地方啦。咁就會見到佢周圍嘅食肆啦。咁有間興爺大排檔就喺度啦，亦都係有間太二啊。樓下呢度呢，就有好多 coffee shop 嘅，咁可以呢，就坐喺度慢慢飲咖啡或者飲茶都得。之後咧就去咗梨山蘇苑，就買咗隻窩夫啦、蟹黃鍋巴，買咗2個手做嘅丹麥號角。因為今日係復活節假期最後一日啦，所以落馬洲站就超多人啦。我今次嘅行程亦都係到呢度為止啦。咁留意我下一次為你介紹嘅美食美景同埋打卡熱點。